歡迎大家再次收睇 Watch Catalog 標科。今日咧會帶大家去到九龍區嘅間標鋪。今集亦都想試一個輕鬆嘅手法咧，去訪問翻呢間標鋪嘅老闆嘅一啲交流啊，一啲對談，去介紹我哋今日想介紹嘅手錶。波爾嘅手錶，佢大概嘅歷史啊，以及佢一啲最新嘅款式，點解會用咗氣燈啊？氣燈而有咩特別呢？而我哋亦都專程問咗波爾嘅香港呢，借出咗一隻博物館級別嘅一隻波爾手錶。聞說呢隻手錶呢，亦都擋過子彈添㗎。另外有溫度計嘅手錶，你又聽過未呢？最後亦都會睇下老闆帶住一隻咩嘅波爾手錶呢？所以今集嘅內容咧非常之精彩，記得睇之前咧俾個 like 先。我哋依家即刻就去片啦。咁今日嚟到佐敦啊，應該大家會大概知道我會拍一間咩鋪頭，唔該帶大家去拍。咁我今日咧，我自己都帶住一隻波爾嘅手錶，都係最近買嘅。嚴格嚟講，都係第一次戴今日。我哋今日就要去裕華國貨，為大家介紹一間鋪頭。本身呢間鋪頭咧，其實都好耐歷史㗎啦，大家應該都知道講邊間，就係榮記嘅錶行，都超過60年嘅歷史，超過60年啦。現任嘅老闆就叫做 Henry 啦，其實佢阿爺已經開始起家做呢個榮記嘅錶行，就做呢個波爾嘅牌子都做咗26年啦。今年2000年開始做波爾，咁就賣咗26年啦。今年，所以都應該都算係幾權威、幾有歷史嘅一間啦。買國貨啦，咪喺正個地下，你哋我都好多片介紹過㗎啦，你哋都直接地下行入嚟咧。唔使30秒就到嘅啦。係啦，呢位就係 Henry，呢位就係 Henry 啦。Hello Henry，咁我不如問下 Henry 啊，其實榮記錶行賣咗波爾錶幾多年㗎？我哋由2000年開始賣到2000年，係啊。咁就賣到而家咯，都26年啦。哇！即係啱啱26年喎。係啊，26年啦，係啊。其實如果香港嚟講，你哋都算耐㗎咯喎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又賣咗廿幾年。登陸香港之後都一直賣到而家。或者2000年叫做登陸香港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當年。哇！就一直賣到依家。係啊，係啊。都係啊，當年好勁，好強勁啊嘛！呢啲廣告係啊，好多資深錶迷都記得啊。全版報紙廣告啊，係啊，個廣告攻勢好強勁㗎嘛，一登陸香港。咁 Henry 或者問下你啊，因為大家都知道波爾錶其實同火車好有淵源啦，有時都大家叫做一啲火車錶。係啊。咁其實佢嘅歷史係大概係點樣嘅咧？就佢嘅歷史就係當年1891年嗰個時候咧，就美國克利夫蘭發生嚴重火車相撞事故。咁嘅原因咧，就因為個火車工程師嘅手錶咧就停擺咗4分鐘。咁啊，波爾先生就被任命調查，並制定咗一個精準嘅鐵路時計標準咯。咁除呢件事之後咧，佢就創立咗波沃書嘅品牌。我呢一隻咧，其實都係榮記錶行呢度買嘅，因為實在太中意呢個黑白色嘅錶。最近呢幾年係出啲彩虹氣燈嘅手錶咯，以前冇嘅。我以前冇㗎。我以前冇，啱啱2000年嗰陣時冇，係呢幾年咯，3-5年嘅時間咯。哦。咁佢想吸納一班年輕啲嘅客人去買波爾手錶咯。咁成日講話波爾有個氣燈咧，其實係咩原理咧？就係一個 tritium 啦，叫做氚啦，即係中文字叫做氚，係一隻放射性嘅物料嚟，但係其實係好輕微嘅放射性嘅啫。佢就用一啲玻璃管嘅形式咧。所以你見到一定係一個長方形嘅形式嘅，咁入邊裝住咗呢啲氚嘅氣體啦，咁啊又不斷喺度做一個放射嘅一個，即係一個化學反應啦，咁啊產生咗一啲電子嘅一啲元素啦，咁啲太複雜嘅科學嘢，咁我就唔講咁多，但係入邊不斷有一個化學反應，咁然之後嗰個玻璃管入邊咧就放咗好多熒光粉喺度，夜光粉咧，咁不斷有一個發光嘅道理咯，就唔需要吸光嘅。
就唔同依家啲 Super Luminova 咧，就需要吸光，所以呢一個咧嚴格嚟講係完全唔使吸光。就算你潛水無限咁潛水咧，佢都係不斷咁發光，唔需要擔心話嗰個發光嘅問題，即係得20分鐘啊，定係幾多分鐘。所以某程度上咧係更加之可靠喺潛水嘅領域入邊，佢係永遠都會發光，唔需要吸光噶嘛。或者呢度補充多少少點樣做到彩虹氣燈嘅效果啊？其實就透過唔同嘅夜光粉去呈現翻唔同嘅顏色。咁不過呢，紅色同藍色呢，相對因為嗰個物理嘅現象呢，個效果呢，嗰啲光波呢，效果相對地會差啲。咁所以綠色同黃色呢，其實效果一定係最光最好嘅。所以呢一度呢，你都會見到好清楚，藍色同紅色呢，相對地係最差嘅。咁但係呢，綠色同黃色呢，因為一啲物理啦、光波啊、光場嗰啲啦，咁效果呢係最好最光嘅。而根據 Henry 話齋呢，買得波爾呢，超過一半嘅人呢，都會買彩虹氣燈嘅。咁啊，波爾其中一個特色就係彩虹氣燈啦。我呢一隻都唔例外，亦都當日嘅店員 Michelle 呢，亦都帶住咗一隻彩虹嘅氣燈嘅，非常之特別。我哋面前亦都有其中4隻嘅搪瓷黑面，有一個彩虹嘅氣燈擺埋一齊呢，其實個氣勢都幾犀利嘅。4隻分別都有唔同嘅功能、唔同嘅大細啦，總有一隻啱你哋噶。我自己呢，就覺得呢一個 size 呢幾靚嘅。我呢隻專登拆咗個膠俾大家睇睇，哇！拆咗個膠真係好靚呢一隻。我呢個手頭上呢隻就36.5， 36mm 嘅，哦，好精緻，我覺得成個標盤。咁嗰啲長方形嗰啲咧就係氣燈啦，即係就氣燈入邊咧就放住呢啲放射性嘅物料啦。咁其實就只要個氣燈冇問題咧，冇破損咧，其實就嗰啲就會有咩問題嘅嗰個輻射問題。因為其實都嗰個輻射嘅指數都好低嘅。咁我哋不如睇下最新嘅呢一個系列啦，全部玩咗啲特別嘅石，例如孔雀石啦，呢個叫做係啊，最新嘅呢個石就係啦，彩虹氣燈自家機芯。呢一隻叫咩石咧？呢個叫虎眼石。虎眼石，係咪啲勞力士都用類似嘅呢啲石嘅？近年真係好多。近年係啊，其他牌子都有用嘅，係啊。綠色都幾特別，我自己覺得。咁中意玩石嗰啲人就會中意呢啲款。咁我有個客試過買嘅虎眼石，再去即係虎眼石嘅波葉表，再去買一條虎眼石嘅首飾鏈咯。哦，咁樣去襯翻。係咁樣去襯翻咯。所以呢隻都係904鋼㗎啦。呢一個係904鋼。係咯，買波爾其中一個我諗最大嘅原因都係買904鋼。係啊。咁我而家手頭上戴住嘅呢一隻呢，就係43mm嘅款式孔雀石嘅表面，有一個隱晦版嘅彩虹氣燈，我哋叫做，即係未着燈之前呢，其實你會隱隱約約見到佢都係五顏六色嘅。43mm 呢就唔可以話佢好大隻，如果中意本身大錶徑嘅朋友仔呢，就會比較適合。另外呢，就40mm 呢就呢個感覺，咁由於氣燈嘅大細呢係一樣嘅，咁所以呢，我覺得個錶盤上呢，會更加之精緻啦，都比較適合翻香港人嘅一個手腕啦。我自己呢就好似適合40mm 多啲嘅。另外呢個呢就叫做虎眼石，咁某啲大牌子呢，其實你都見到最近呢都用得幾多呢種材質嘅。咁我發覺呢啲材質呢都係好一陣陣，一排興呢就嗰唔同嘅牌子呢都分別咁去用呢啲唔同嘅材質嘅。咁另外亦都唔少得隕石面啦，反而呢個隕石面加彩虹氣燈呢，聽阿 Henry 講呢係超級好賣，超多人買呢一隻。好啦，咁呢度另外仲有其他嘅錶款啦，比較硬朗啲啦，呢一度就唔同嘅系列啦。呢個就係 Roadmaster 系列，即係依家呢一個 Roadmaster 嘅系列。係啦。哦，呢個系列咧？呢個 Engineer 系列。Engineer 系列係咯，佢好多名嘅，就係。呢個就係 Engineer Hydrocarbon 系列。Hydrocarbon，好啊，逐個睇一睇啦。係，所以呢隻就係一啲
陶瓷嘅殼，係啦，呢個陶瓷條圈，陶瓷圈，呢個陶瓷圈，陶瓷圈。機芯就係一個自家嘅機芯，自家 GMT 機芯仲要係 True GMT。 ，GMT 嚟嘅呢個。好，係啊，呢一堆入邊咧，我自己又覺得呢一隻幾靚，因為本身個藍紅做得好靚啦，加埋一個藍面又真係比較少見，仲有一個凸玻璃，我覺得好有復古風。咁呢隻41mm 嚟嘅，係呢個係。 41mm 幾 sharp 嘅呢一隻帶出嚟都。咁其實個鋼圈裏邊個數字黑度就做到日頭就係白色咯，黑夜晚嗰邊就係黑色字咯。個就係 Roadmaster 系列啦，一個做咗個隕石表面啦，同埋左邊嗰兩粒的係可以快速校個 GMT 針咯。呢個都係啱啱新翻嘅，就係有月相功能啦，呢個有 GMT 啦。都係隕石表面咯，雙月相你話雙月相咯，佢哋叫。何謂雙月相咧？我都想問。佢呢個特別嘅地方咧，唔係平時唔係個月亮喐喎，係嗰綠色嘅盤喐嘅，見到。哇，好難得。角得唔得？呢個角度好啲啊！係咯，啲阿攬啦呢一隻就，係啊，最新有響鬧功響能嘅鬧功能機械錶咯，係啦，所以價錢亦都相對高少少啦。係啊。咁響鬧我哋就唔示範啦，因為我諗大家都應該想像到啦。響鬧錶嘅話，有響鬧功能，有 GMT，有 GMT 功能。呢個904鋼啊，都係呢個應該係第一隻904鋼嘅 Roadmaster 系列，都係彩虹氣燈。哦，咦，好隱晦嘅彩虹氣燈喎，呢一個係一個基本上好低調嘅彩虹氣燈。低調嘅彩虹氣燈，係啊。哇，真係要功能嘅朋友就啱你啫。呢兩隻就係 Engineer 係做卡皇嘅系列啦，一隻就係1000米潛水錶，另外一款就 GMT 細錶。嗯。哦，係咯，我見到啲反而斯文錶喎，我都想介紹俾阿錶迷大家睇下，問阿 Henry 攞嚟睇下先。另外咧，其實就有我嘅呢一個系列啦，我呢隻錶嘅系列。嗱，我呢個黑白色，佢呢個系列就唔係新嘅，不過咧無意之間喺網站見到一個黑白色咧，咁我哋即刻同阿 Henry 呢邊去訂啦。佢就自己都冇特別入嘅，但係網站就見到咯。哇！反而見到呢幾隻好特別喎，都專登叫阿 Henry 睇一睇。呢個係波爾最招牌嘅60 second 咯，我哋叫。即係有個圈60秒。係啦，我圈60秒全部寫晒出嚟。因為呢啲睇得出就真係同以前嗰種火車嗰陣嗰個味道好出啊！呢一個係啊，同埋係一個白色嘅鋼瓷面。鋼瓷面都係都好靚，個面都燒藍鋼咪應該都係。係啊，藍鋼針。呢個就今年2026年嘅新款啦，冇日曆。呢隻都好靚喎，係哇！真係揾波爾錶冇日曆咧，真係唔夠3% 啊！呢個係其中個3%。呢個我諗係全部都唯一一隻。係啊，即係波爾錶咧，多數都係有日曆㗎。難得呢一隻咧，我因為我有認真睇過佢哋網站咧，9成7嘅錶咧都係有日曆嘅。係啊。哦，如果中意冇日曆嘅，可以考慮呢隻。3% 冇日曆嘅啫。同埋又係嗰個 Saturn Dial 啊，佢哋叫做嗰啲火車路軌啊。哇！啲 Index 啲氣燈好特別啊，打洞咁樣噶。如果等下 Henry 可唔可以幫我照一照？哇！好特別啊呢一隻，冇諗過打洞喎，真係幾有啲驚喜喎呢一隻。另外呢隻都好靚，係啊，好多標迷中意啊呢個，因為佢有嗰種貴標味道啊。大黃面，全日曆，仲有 Quanta Day 即係嗰個用嗰支紙針日曆。係啦。哇！呢一隻都好靚，估唔到喎，呢有啲驚喜喎呢隻。呢個係啊。襯嗰個加埋嗰個面咧，有陣貴標味，換翻皮帶仲靚咗呢一隻，我覺得。係啊，真係我有個朋友買咗呢隻換皮帶，但係係啊，嗰個復古味出晒。都難得
波爾錶透底啦，其實波爾錶都唔算好多有透底，咁呢只都係啊，呢個做咗透，呢個系列都做咗透底嘅，其實 Trainmaster 系列係就係啦，應該都 base on SW200嗰個機芯噶啦。Last 呢只啦，係啊，有呢個溫度計咯，錶有溫度計喎，勁喎！係我錄緊噶啦已經。溫度計啊，係波爾錶先有啊，我真係諗唔到第二個牌子邊個有個機械溫度計喺度。哇！錶有個溫度計喎，估你唔到喎，機械錶得嚟有溫度計，係啦，機械出得嚟有溫度計。特別喎呢一個，唯獨是係個日曆有啲奇怪呢個位置。因為佢就個溫度計。係咯，但係好特別嘅錶，佢日曆就喺一字位嗰個位。即係依家25度呢度大約。係啦。咁如果冇動力都會顯示到嘅。哦，冇動力嘅時候佢都會顯示到溫度計，咁幾好呢個。-40去到50度，我諗咩環境都應付到啊。係啊，同埋呢個係落咗可以抵受好低溫嘅機油落喺機芯度嘅。係咯，佢-40喎，嗱咁即係證明隻錶應該-40都應該可以抵受到啦。50度都冇問題啊。個低溫係唔會影響到個機芯嘅，你落咗個機油係。哇！係啊，咁啊即係仲有一個特別環節啊！我哋今日就係阿 Henry 咧專登問波爾咧借咗隻，算唔算博物館版啊？係啊，博物館，哇！平時真係冇乜機會大家睇到啊！今日大家有眼福啊！有個故事喺後邊㗎啦，見隻錶爛咁樣爛咗就一定係嗱，其實點解爛嘅咧？呢一隻錶咧，講少少歷史啦。咁咧，話説其實係一個美國嘅警員啦，美國嘅警員喺執勤嘅時候咧，咁啊中子彈啊，隻手腕嘅時候中子彈，然之後一隻波爾嘅錶咧幫佢擋咗子彈啊，所以佢就保住咗性命。咁啊，波爾錶咧叫做救咗佢一命。咁呢隻就係亦都係當時事發嘅手錶啦。係啦，咁有段歷史嘅，咁段歷史咧大家係可以 search 到嘅。上網可以揾到呢一段歷史嘅，哇，非常之特別嘅一隻，玻璃都冇埋喎，真係。係啊，已經係啊，個損毀程度比我想象中大喎。哇，話晒子彈喎。係啊，咁啊係啊，子彈。哇，所以咧證明波爾錶咧硬朗係咯，係好高嘅硬朗嘅程度。咁呢隻算唔算904鋼？呢個唔係呢個，呢隻唔係904鋼嘅，都咁堅硬啊！哦，所以呢隻咧其實都係某程度上同我呢個系列咧都係接近嘅。哇！所以好有意義啊！呢一隻都係問阿波爾官方嗰邊借翻嚟，專登為咗呢一個拍攝借翻嚟，支秒針都拗埋。非常之有意義嘅一隻錶，所以成為咗波爾博物館啊，叫做先係博物館啦，或者係官方嘅一隻珍藏。哇！好多謝 Henry 專登問翻官方嗰邊借一隻咁嘅錶去。哇！我開頭以為隻錶冇夜光，原來仲有夜光嘅喎，都係氣燈嘅。哇！好特別啊！呢隻真係，咁當然就 function 唔到啦，已經，但係都夜光係仲用到。喂，其實係無意中都今日啦 ，Henry 都戴住啊。嘅原組版，當年係同寶馬合作嘅，3字位一個寶馬 logo 嘅，係咯。咁啊，當年覺得佢嘅設計好靚。所以自己買咗呢一隻啦。佢依家仲有冇同寶馬合作㗎？冇啦，冇啦，冇同寶馬。拉伸完咗㗎啦。好特別嘅一隻，好多年啦，聽你講咪。好多年啦，呢個10年前啦，起碼都仲有夜光嘅，仲有夜光啊，住有夜光。好，咁我哋呢度再次多謝阿 Henry 今日嘅介紹。係啦，咁今日去到呢度先，我哋特別就好，拜拜。或者呢度都講多少少自己對波爾嘅一啲睇法啦。其實呢個牌子呢，識就識咗好耐噶啦。咁只係直到自己都第一次
買咗波爾嘅手錶，同埋今集嘅介紹呢，真正咁去更加了解咗波爾，亦都睇到佢哋唔同嘅款式。咁雖然佢哋個定價就都接近2萬蚊啦，平均嘅價位即係萬中至到2萬幾3萬蚊啦。可能對某啲人嚟講係個價錢都唔算好入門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睇翻佢俾到你嘅嘢呢，無論做工啊，甚至乎有啲型號用咗904鋼啊，包括一啲特別嘅材質，同埋用咗一個氣燈啦。咁個氣燈個成本點都高過 Super Luminova 啦，同埋真係唔係好多牌子用呢個氣燈啦。佢哋都係個幾咁多年嚟堅持咗用氣燈呢樣嘢，都係值得大家標迷留意嘅。今日嘅介紹就去到呢度先啦。咁我諗我哋作為香港人最幸福嘅地方就係呢：香港好細啦。咁其實去到鋪頭睇錶呢，亦都係好方便嘅，因為當你住過喺其他地方就知道，唔係話想睇錶就有得睇錶。香港係好方便，加上佐敦呢個位置呢，其實都非常之方便。最緊要去到鋪頭睇下實物，自己攞上手 feel 一 feel 下個做工，feel 一 feel 下呢個夜光，呢個氣燈，自己中唔中意？咁今集嘅就去到呢度先啦。如果中意嘅，記得俾個 like， 不妨都留言發表下你對波爾錶嘅一啲睇法啦。我哋下集再介紹一啲有趣嘅牌子。再見，拜拜。